坐車嚟到惠東呢度2個零鐘頭，幾方便喎。梗係啦，坐專車啊嘛。嗱，今次你跟我嚟度假啦，一定要玩到盡㗎。好啊。你咪掛住玩至得㗎。喂，呢條環境咁靚咧，我影相係交功課咋。女神出現。出嚟行下，搵下靈感先。我靚妹啊，呢度地方真係幾大喎。係啊，呢個度假園區咧發展得真係唔錯㗎，而且啊仲越嚟越多嘢玩添。係，今次咧真係要讚下你啦，冇揀錯地方啊！你話我哋今次呢個廣告嘅主景喺呢度好唔好啊 ？Perfect。行啦，及女。相遇重遇，相遇咧巧合，但係重遇咧就一定係緣分。故事就由呢度開始。哇，靚妹你第二頭住家好正喎，間鋪得喎。哇，呢個露台咧係超正啊，正2分鐘到。你覺得今日邊個景好啲啊？照石公園咧就咁 natural， 海灘咧就咁 romantic。嗱，如果呢個廣告咧講2個人相遇咧，仲有啊，如果加埋相遇係巧合，重遇係緣分，跟住係應該把握緣分，要把握緣分。小姐。你帶仔，小婷，相遇可能只係巧合，重遇。你帶仔，小婷，叫你全名我 V 仔，好熟㗎，中學同學嚟㗎。哦，同學係嘛？好啊。你大弟咪即係你暗戀嘅中學同學，咪咁巧係嘛？幾廿年前嘅事啦，咁即係而家冇嘢啦。男男女女中意一個人，有啲人就選擇即刻出擊，有啲人就收埋喺個心裏邊。阿小婷啊，我哋好耐冇見咯喎。係啊，都好耐冇見㗎啦。唔啱嘅，呢啲咪叫緣分咯。係啊，有緣啊！既然咁有緣嘅話，不如一齊玩啦！有冇試過暗戀人 ？Hello， 你哋好。你哋傾緊啲嘢好似好有趣咁喎。嗱，話晒大家都係年青人，唔介意我加入啊嘛嚇？唔介意。係啦，你哋傾緊呢個暗戀係嘛？你哋對暗戀有咩睇法咧？嗬？我覺得暗戀可以好幸福㗎。我嘅字典裏面咧就冇暗戀兩個字嘅，總之中意咧就去。我覺得暗戀一個人可以一直擺喺個心入邊，就唔講出嚟嘅。我就唔可以收收埋埋咯，因為我忍唔住講出嚟㗎。咁你有咩見解咧？呢位年輕人。
我覺得暗戀咧就好似杯齋蔗咁咯，唔同嘅嘴去嗒佢就有唔同嘅味道。不過咧就唔可以咁加糖嘅喎，因為甜蜜嘅嘢係唔可以刻意製造嘅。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一定要製造，開心可以製造嘅。好高興認識你哋，有杯。話時話，我哋應該點樣稱呼你咧？年輕人。我姓程嘅，暗戀嘅詩篇好美，充滿幻想，令愛情故事變得甜。講真啦，我覺得佢對你幾好噶。我唔知你講邊個？阿 Ken 啊，不過我都知佢係嘥心機嘅啦。你啊都知道佢唔係我中意個 type 啦，況且我哋識咗1日咋。我知啊，你中意嗰啲先做朋友，然後慢慢變情人嗰啲嘛。喂，其實你有冇諗過，會唔會你身邊有啱噶啦？蕭婷啊，你覺得你個李大弟咧有冇變過啊？冇乜點樣都係咁啫嘛。係咩？咁你咧？我係啊，你喺呢度啊？我諗我哋係時候咧，而家去下程 Auntie 屋企嘅。係咩？嗱，呢度係我屋企嚟嘅，請隨便參觀下。哇，間別墅好靚啊！呢度簡直係我嘅 dream house 啊！喂，你爹哋嗰間洋房四四正正都唔錯啊！咁如果俾你揀，你揀邊間啊？如果俾我揀啊，我就貪心啲，2間都要啊！其實咧，揀屋同揀人一樣嘅，有啲人中意洋房嘅優雅，有啲人中意別墅嘅尊貴。你哋話係咪？絕對贊成啊！咁都要睇下自己嘅需要，究竟係咪啱自己嘅？咁唔深入了解，又點知道啱唔啱咧？阿 Ken 啊，其實咧，唉，雖然洋房同別墅我都好中意，不過中意還中意喎，唔屬於我嘅嘢咧，我絕對唔會勉強噶。唉，咁我哋可唔可以繼續 keep 住做好朋友先？當然啦，靚妹嚟嘅。唔該。信你嘛？信你啊！我哋做好兄弟咯，好兄弟。好嘢，你哋2個做兄弟，咁我咪真係有機會話你嘅經濟Mr. Right 係啦，我哋嗰個 Mr. Right 啦，而家就唔知喺幾遠嘅地方。有陣時睇嘢啊，又唔使一定要睇咁遠嘅，有啲嘢可能一直喺你身邊，你自己唔察覺啫。人仲有遠近，緣只有深淺，只有用心去感受靈魂，可能發現緣分就在身邊。唔通我個 Mr. Right 真係喺我身邊？李大弟，仲好似讀書嗰陣時咁，望親個海就望到入晒神。啊，係喎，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哋以前讀書去 camp 嗰陣啊，成班同學仔都瞓晒覺，得翻我同你2個喺個沙灘度望住個海，望到天光啊！係喎，不如我哋好嘢，又係我贏！老規矩。咪喐！做咩啊？睇過。哇！點啊？咦？仲記得我以前教你影相嘅黃金比例喎。嗨，你哋好。嗨。即係你哋2個嘅。拍拖啊？唔係啊。係啊。朋友又好，拖友又好，最緊要開心啦，嚇！如果將友情升華到愛情，乜
估唔到隔咗咁多年，兩個人之間嘅默契、開心嘅感覺依然冇變喎。唔通呢啲就係好老土嗰種所謂緣分？點解突然之間好似讀書嗰陣對住佢，我心會卜卜卜卜咁跳嘅？點解我塊面咁熱嘅？唔通我哋嘅友情真係要升華？我同佢之間爭啲咩咧？都係早走早着啦。哦，到啦。哦，咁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仔，你成晚去咗邊啊？一日成晚啊？冇啊，去單單行下啫嘛。我都估到你噶啦，又去影相係嘛？我唔係一個人，我翻嚟啦。點啊？開心晒啦！舊朋友心緊扣。行下沙灘啫嘛。係咩？有咩隻手？乖啊！嚇？抹咗佢啦！咪搞！友情升華為愛情，係在於雙方是否願意同時踏出第一。喂，做咩啊？食嘢啦？做咩成朝牛牛豆豆咁啫？冇啊，冇。你尋晚啊已經成晚碌嚟碌去，搞到連我都瞓唔到啦。你睇下我個黑眼圈。早晨，我今日要去廣州做嘢啊。我都準備翻香港啦。喺廣州留1日就翻香港啦。哦。好開心今次見翻你。我都係啊。翻香港再見，好嘛？唔好再聲啦，做女仔啊，唔可以做最尾聲嗰個㗎。喂，靚妹，講翻嚟。果然有啲嘢咧唔揾嗰陣，就會喺眼前出現㗎啦。咁啱嘅。係咯，咁啱嘅。你哋搭專車啊？係啊，2個零鐘就可以去到九龍塘，梗係搭專車㗎。嗨，又係你哋啊！相遇係巧合，重遇係緣分。我哋再次碰面係上天嘅注定，注定我要送呢幾本書俾你哋。Thank you。緣定海灘。拜。程瑤，佢係大作家程瑤啊！我要攞簽名啊！喂，小心啊！到底我哋係巧合定係緣分呢？我今次喺度遇翻佢，唔通真係上天注定？唔知道翻到香港，我哋可唔可以？啊！激死人啊！咁都追唔到，最衰你咯，人跑快啲。你要佢簽名啫嘛，你咪下次再上揾佢咯。你等我陪你啦。係咪㗎？喂，車到啦喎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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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聽晚翻到香港 ，call 我一齊食飯啦。當兜了一圈嘅緣分再次出現，你會選擇捉緊重遇嘅機會，還是等待下一次緣分嘅來臨呢？